家好，我係鄭妹，今日分享一場驚險刺激嘅200局。呢度有2隻鬼啊！等我示範下點樣保護隊友。首先食紅蝶一刀，衝前電佢。要幫手分散注意力啊！佢冧金身咯，俾佢偷襲啊！快啲走！要撐到隊友搞好機啊！依家一半咋。一定要等佢交咗個蝴蝶，你先好用個球。已經搞到70%啦。我係咁講內部密碼機啊，希望隊友明白，直接開。呢度要斷佢飛。擺埋地窖喺度，好驚險啊！呢個位爭啲要死啦！而家要隊友醒水挖地窖。返去沖地窖畫好啦！有個冰啊！太陰濕啦佢，快啲爬落去，爬！走嚕！咁就贏咗啦！